何？你别笑，作业赚1元吗？没有，我是请你过来吃月饼的。我这个5仁月饼很好吃的，来吃一下。飛哥，阿榮嚟咗啊？坐啊！呢個呢，就係我哋茶葉店上半年嘅收益，呢份我嘅，呢份你嘅。唔係喎，阿榮，當初我哋開呢間店嘅時候，講好咗所有嘅錢由我哋投資，你嚟負責管理，賺到嘅就一人一半。點解你而家俾我多幾萬蚊嘅？係啊，之前我哋係傾好咗嘅，不過諗咗下，你除咗投一啲錢落嚟，同埋間唔中介紹嗰2個客，好似冇咩用啊話。你平時連間鋪頭都唔去嘅，我有冇講錯你啊？而家鋪頭啲客戶全部都由我嚟維護嘅，你有乜 Q 用啊？你自己唔會覺得呢5萬蚊你攞得太輕鬆咩？我俾多你啦，搞笑。喂，阿榮，你而家咁講嘅意思，即係話我投資擔風險係應該嘅，我介紹啲人脈同埋資源俾你係免費嘅。依家間店做起咗啦，我就變咗多餘嗰個。嗱，呢句話係你講咋，我冇講過啊！阿榮，如果你係咁諗嘅，不如間店轉晒俾你哋自己做啊！好喎，反正間店你都唔去噶啦，有你冇你一樣啫。嗱，咁樣啦，飛哥，你覺得你啲股份仲值幾錢嘅？你轉頭同我講啊，我即刻轉翻俾你。不過咁喎，記住要快啲喎，唔會少你嘅。喂，珊姐。點啊，榮仔？珊姐啊，我想問問咧，點解最近咧冇見你嚟我哋嘅茶葉店度買茶葉嘅？係咪忙緊啊？哦，之前我同飛哥有合作，俾面飛哥咪過嚟撐下場咯。佢依家都唔做咯，我仲過嚟做咩啊？唔係啊，珊姐，之前飛哥唔喺度，我哋都一樣飲酒食飯啦，仲傾得好開心噶。你仲讚我啲茶葉好靚噶。榮仔，冇話飛哥鬼識你咩？喂，珊姐喂。恒記哥，特登攞咗啲靚茶具送俾你啊！係啦，想問問咧，點解最近唔見你嚟我哋嘅茶葉店買茶葉嘅？你間店咪換咗老細咩？我去你做咩啊？唔係啊，恒記哥，阿飛哥佢借切咗股啊！間店真正嘅老細係我啊，我仲喺度啊嘛。你係老細有咩用啊？我淨係信飛哥噶咋。飛哥咁大個老細，嗰啲貨又咁靚，我同佢合作，肯定俾你有保障啦。你只不過係個打工噶咋，攞埋呢啲嘢，扯啦。大哥生，飛哥，何仔嚟咗啊？坐啊！係咁嘅。上次咧，你介紹咗個陳總俾我識咧，佢幫襯我買咗一大批嘅滋補品啊，所以咧賺少少錢，我送2支酒俾你啊。我就係推咗個微信俾你啫嘛，又冇做到啲咩嘢，攞翻去。唔係嘅，飛哥，如果冇你嘅介紹嘅話，邊有人願意同我呢個陌生人做咁大單生意啊？睇唔出何仔你幾識感恩㗎喎，有冇收低啦？多謝晒啊！飛哥啊，有啲嘢咧，我唔知應唔應該同你講好。咩事啊？你直講啊！阿榮啊，喺出邊啊，係咁唱你，係咁抹黑你啊！何仔啊，你有冇聽過一句話？只有心胸狹窄嘅人，先會抬高自己，詆毀人哋。正所謂有福之人千人恨，無福之人恨千人。咁你就唔理佢啦。嗱，山頂上邊嘅風咧，永遠都唔會同埋山腳下邊嘅塵打交道。何仔，我見你咁懂得感恩，你有冇興趣同我一齊做茶葉生意啊？滋補品我就識做，茶葉我麻麻地嘅啫喎。唔懂得茶葉唔緊要，
懂得咁樣就得㗎啦。嗱，呢一個咧係我哋嘅英德紅茶英紅9號，我本身諗住咧俾阿花姐榮買嘅，不過我拆咗火，依家俾你做。飛哥，做咩啊榮？我都係想你翻嚟繼續做我老細，我諗咗好耐噶啦，我俾翻1半股份你啊，你繼續翻嚟做我老細啊，我哋一齊拍住相。唔好意思喎，阿榮，我啱先同阿何仔做咗拍檔。唔係啊，馬飛哥，佢賣茶葉，佢十下咁嘅樣，點賣茶葉啊？邊識啊佢？你俾翻我賣啦，飛哥，你俾次機會我啦，飛哥。阿榮，我俾咗機會你噶，但係你唔識感恩啊！你將我俾你嘅資源當作係自己嘅能力，你連裝下都未分得清。如果我再同你合作落去啊，我驚朋友冇得做啊！阿何仔唔識茶葉，我可以教佢噶嘛。嗱，何仔，呢一個咧係我哋嘅廣東英德紅茶英紅9號，係今年嘅1級春茶料，亦都係廣東人嘅驕傲。一罐咧係125克，每一罐入邊都有自己嘅獨立能去包裝嘅。你再睇下啲茶葉，幾咁靚，飲咧就飲佢花香、果香、蜜香3香並存，濃醇甘甜樣樣齊嘅。你再睇嗰啲茶湯，杯掛金香，橙紅透亮，內含物質非常之豐富。哇！呢茶咁靚，賣幾錢啊？哇！你懵成㗎啦，邊識賣茶？呢啲1級春茶料嚟㗎，喺我哋鋪頭賣成幾嚿水一罐啊，仲係賣茶十下。喺你鋪頭買幾嚿水一罐係嘛？何仔，今日做到99一罐、2罐、3罐、4罐、5罐。唔係啊嘛，飛哥。呢啲1級春茶料正宗英德紅茶，你賣90咁蚊5罐，你咁樣等於趕住我喎！我鋪頭啲茶葉點賣啊？你搞到我破產啫喎！未算啊，何仔，為咗你快速打開呢個市場，今日我私人再送多1罐，但凡今日拍到嘅，我再送多個豆彩雞公杯，方便大家送禮。我再送3個手提梨袋。而且我仲會支持試飲半罐，飲到中意嘅俾個好評，唔中意嘅退返嚟，安排好7天無理由同埋運費險。今日我就係要你花姐榮破產。你好嘢，山水有相逢，你同我睇住嚟。何仔，去做連接啦。昂然踏着前路去，追趕理想裏。唔得閒沖茶，飲水啊！你好，靚仔，想問下財哥喺咪度啊？哦，財哥喺度啊，開緊會，唔得閒啊。好嘅，唔該，靚仔。你去嗰邊坐住先啦，佢而家唔得閒啊，得閒我嗌你啊。喂，你兩個飲茶飲水啊？飲茶啊，唔該，靚仔。唔得閒沖茶，飲水啊！好，唔該，靚仔。喂，佢咩態度啊？明明係財哥嗌住你俾批紅茶佢賣嘅，依家佢員工咁嘅態度，你忍得到佢？唉，彭奇，唔好同啲人計較啦。咁嘅態度，如果係我，實浪高個價，唔俾咁平嘅賣。彭奇，佢唔代表財哥噶嘛，而且財哥啊都唔知道佢用咁嘅態度對我哋嘅。我同財哥啊做咗生意10幾年啦，佢人好好噶，出嚟做生意最緊要講信用。係嘅，飛哥你講得啱。不過我唔明白財哥點解請呢啲咁嘅人嘅？唉，咪理佢啦，係人都有睇漏眼嘅時候噶嘛。但係呢，我哋應承咗嗰批紅茶俾財哥做，就一定要做到。嗱，就係呢個英德紅茶英紅9號，係我哋廣東人嘅驕傲，而且仲係今年嘅1級春茶料。每一包呢係125克，出邊點都要買嚿幾2嚿水噶啦。我哋答應咗財哥，今日99做到1袋、2袋、3袋、4袋、5袋、6袋、7袋、8袋。哇，8袋，到手淨重足足2斤喎。出邊2級、3級料都賣得咁貴，我哋1級春茶料賣99蚊。你又唔係唔知，我哋自己做源頭噶嘛，當分享下我哋廣東人自己嘅茶咯。嗱，但凡今日落單嘅，我仲要送多1隻雞公杯。
而且我仲要支持試飲半袋，飲到花香、果香、蜜香三香並存嘅留低，飲唔到嘅退返嚟，7天無理由同埋運費險安排好啦。唔係喎，飛哥，頭先佢咁嘅態度啊，我哋仲俾咁靚嘅機制佢，送埋個杯喺出邊啊，掉成嚿水啊！依家係買茶送杯定買杯送茶啊？騰奇都話啱先個僆仔咧係代表唔到財哥㗎，你要記住，你將罵出去嘅説話收返嚟，呢個係你嘅本事。如果你將睇唔順眼嘅人睇順眼咗，呢個就係你嘅修為；如果你將吞唔落嘅氣吞落咗，呢啲叫胸懷。如果你將睇唔起我哋嘅人，我哋將佢睇起咗，呢啲又叫修養。你要記住，立場不同，少言為貴。三觀不合嘅人呢，我哋就唔好浪費口唇喺呢啲人身上，唔好為咗呢啲人而激到自己。況且阿財哥都唔知道啱先個僆仔係咁樣對我哋嘅。財哥係我哋多年嘅合作夥伴，我哋做人一定要講誠信。我哋男人出嚟做事，做嘅係大事，受少少委屈算得咩啊？唔係話做埋啲斤斤計較啲嘢，唔好同埋呢啲人一般見識啦，明未啊？飛哥，你講得有道理。飲水啊！沒有淚光，風裏勁闖，懷着心中新希望。講咩啊你？講咩唔好啊？喂，唔好嘈，唔好意思，刪走。喂，你咩事啊？行路唔帶眼啊？哦，唔好意思。唔好意思大晒啊！你老細嚟嘅啫，我係銷冠啊，冇我幫你賣茶，你工資都發唔起啦，十下。喂，你點樣同老細講嘢㗎？你邊位啊？你個爛秘書仔嚟嘅咋？冇我銷冠，工資你發唔起啦，你咪燒壞腦啊吓！你講咩？你講先。講咩唔好啊？我冇錯。你講多次啊啦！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OK。正八婆嚟。講咩啊你？講咩唔好啊？喂，唔好嘈，唔好意思，刪走，唔好意思，你笑啊。算啦，刪。飛哥，你做咩引啲咁嘅人呢？佢恃住自己嘅銷冠，日日返工遲到早退，對啲同事哈哈霸霸。我哋成班同事已經忍咗佢好耐㗎啦。阿生，我知啦。喂，秘書仔，幫我買個下午茶返嚟。我而家做緊嘢喎。你咁嘅秘書仔，識用電腦嘅咩？我做2分鐘啊，好過你做1個月啦。十下咁樣子，做咩？上次唔係好串嘅咩？出聲啦！冇聲出係嘛？快去買啊你！做嘢，識用電腦咩你？間公司都廢柴，冇我停執笠啊！做咩啊，飛哥搵我啊？有咩快啲講啊？我好忙噶。榮少，我聽啲同事講，你1個月遲到早退足20日喎，咩事啊？你冇嘢啊嘛，飛哥？你而家同我計埋晒嗰啲咩遲到早退吓？我晚晚啊陪啲客戶食飯飲酒 KTV， 我都未同你計加班費啦，我連溝女嘅時間都冇啊！我咁辛苦為咩啊？為公司業績咋？我問你啊，而家係公司嘅規章制度重要，定係公司嘅業績重要啊？唔成，你自己諗清楚啊你！係，你業績好，但係你要明白，冇咗公司呢個背後支撐，冇咗公司呢個平台，靠你一個人，你可以買咁多柴入出去咩？仲有啊，你喺出邊同啲客食飯卡拉 OK， 有邊次你唔係攞住發票返嚟㗎？有邊次公司唔幫你報銷啊？唉，得，唔好再同我講埋晒咁多廢話。我問你啊，如果冇咗我，公司有冇咁好業績啊？收皮啊你！榮少，你注意下你態度好喎，假假地我都係你老細啊！咩啊？而家拋我啊？我唔怕同你講啊，老總個李總啊，用5倍工資挖我過檔啊！我而家正式通知你啊，唔係你炒我啊，係我炒你啊！冇咗我睇你幾時執笠！飛哥，你搵我啊？哦，係啦，財記你就啱啊！嗰個阿花仔榮呢就唔做啦。吓？輝隻銷冠嚟㗎，佢唔做？銷冠又點啊？我諗住你嚟頂佢位，我俾啲靚嘢你賣。呢一個呢係我哋廣東人驕傲，英德紅茶英雄9號，係今年嘅1級春茶料。我俾你睇下啲茶葉啦。哇，好香巴味喎！你睇啲茶葉幾靚，
飲就飲佢花香、果香、蜜香三香並存，濃醇甘甜樣樣齊嘅。你再睇一啲茶湯，杯掛金圈，橙紅透亮，內含物質非常之豐富。咁樣嘅一包茶呢，喺出邊點都要嚿幾兩嚿水㗎啦。今日我俾你做99蚊一包、2包、3包、4包。一包有幾重啊？每一包呢係125克。哇！咪等於1斤茶？係㗎，99蚊，仲俾啲2、3級都已經入水啦。之前呢，我俾花正明賣呢係99蚊6袋嘅。唔係啊嘛，6袋唔怪佢做銷冠啦。今日咁樣，為咗快速，你成為下一個銷冠，今日99蚊，再送多2包，即係99蚊到手8包，淨重2斤茶葉。我仲要支持試飲半袋，飲到中意嘅俾個好評，唔中意嘅退返嚟，安排好7天無理由同埋運費險。咁嘅價格，唔怪得花姐俾人做銷冠啦，頂你個肺！你俾我賣，如果做唔咗銷冠嘅，我1個月引咎辭職。好，係真係99，到手2斤啊嘛，送埋8個袋啊嘛。係，支持試飲半袋啊嘛。係。嗱，如果做唔咗銷冠嘅，我下個月引咎辭職。好。喂，李總，多謝晒啊，幫我清咗公司嘅垃圾。係，第日食飯飲酒，我嘅。OK， 好，係咁。你我皆凡人，生在人世間。阿榮啊，搞衛生阿姨休息，廁所有啲亂，你可唔可以幫手執執佢啊？我先唔去啊！我係做前台噶嘛，我行開咗，萬一有客人過嚟點算啊？更何況我又唔係清潔阿姨。哦，咁好啦，阿欣啊，你過嚟啊！咩事啊，李總？係咁嘅，今日搞衛生嘅阿姨休息，廁所有啲亂，你可唔可以抽個時間幫手搞下衛生啊？好嘅，李總。好，咁辛苦你啊！你咪傻噶？大家都攞咁多錢，你做咁多嘢托咩？清潔阿姨休息嘛，唉，幫下手有乜所謂啊？反正我平時都喺屋企做開家務嘅。你唔好咁傻咧，阿欣，有第一次就有第二次，以後公司立立雜雜嘅嘢全部都係你嚟做，做到你懵晒啊！搵咪搵咯，反正都係上班啫嘛。人蠢冇藥醫啊！你做爆佢啦！阿欣啊，咩事啊，李總？倉庫啱返咗一批茶葉，你幫佢盤點一下，順便睇下貨架上邊睇下邊啲貨係空咗嘅，你幫我補齊佢。好嘅，李總，我即刻去。OK 啊，咁辛苦晒你。我都話你噶啦，阿欣，加工資又冇你份，有嘢做第一個揾你啊！唔緊要啦，反正我都冇喺倉庫盤點過，咪當學習下咯。唉，你唔嫌攰嘅，你慢慢去做啊。咁我過去先啦。阿欣啊，你過嚟。好嘅，李總。咩事啊，李總？你幫我呢個茶樣呢，攞俾阿陳總，你記得同佢講，呢一個呢係英德紅茶英紅9號，今年嘅1級春茶料嚟嘅，每一包呢係125克，我平時都飲佢噶。花香、果香、蜜香三香並存，濃醇甘甜樣樣齊，杯掛金圈，橙紅透亮，內含物質非常之豐富嘅。咁樣一包茶呢，平時喺出邊點都要嚿幾兩嚿水噶啦。今日你話俾佢知，我哋幫佢做到99蚊一包、2包、3包、4包。啊，李總，出邊2級、3級料都賣咁貴，你呢個1級春茶料嚟嘅喎，賣咁平啊？冇所謂啦，為咗推廣我哋廣東人自己嘅茶，今日我再送多2包。但凡今日落單嘅，我再送多2包，即係話99蚊到手8包，茶葉淨重足足2斤。好嘅，李總，我而家送過去。你記得同佢講，我仲要支持試飲半袋，飲到中意嘅留低，唔中意嘅退返嚟，7天沒理由同埋運費險我都安排好噶啦。辛苦你，而家送去啦。各位同事，大家好，我哋茶葉超市呢都營咗一段時間。亦都慢慢步入咗正軌。接落嚟呢，我唔會經常喺店入邊，
所以今日我要將店長呢個職位定落嚟。我係跟李總喺總店過嚟嘅，仲跟咗佢2年幾。今次呢個店長嘅職務仲非我莫屬。嚟，恭喜我哋阿欣成為咗新店長。聽日開始任職。憑咩啊，李總？佢只不過係新店招翻嚟嘅員工啫喎。得啦，今日嘅會咧就開到呢度，其他啲人咧去做嘢先。阿榮你留低。阿榮，你係咪有嘢想同我講啊？梗係有嘢講啦，李總。我跟咗你2年幾啦，而家難得有一個升職加薪嘅機會，你唔俾我，你俾一個新嚟嘅員工，憑乜嘢啊？因為佢從來唔抱怨，而且佢熟悉超市嘅每一個崗位，所以佢具備咗店長嘅條件。阿榮啊，其實我唔係想慫恿大家去內卷，亦都唔係俾大家邊個做嘢做得多，但係有一個道理咧，係永遠唔會錯嘅。有捨必有得，成功同付出咧，佢係成正比嘅。人哋俾你多一分耕耘，就必定俾你多一分收穫。你要記住呢個道理，有能者而居之。昂然踏着前路去，追趕理想。咁急揾我咩事啊？出咗啲事啊！攞啲錢過嚟周轉下。我唔係同你講笑㗎，車同埋樓都賣咗啦。大佬，你呃鬼啊！你咁大間公司，識咁多人，你問我借錢，你冇玩我啦！我呃你做乜嘢啫？前排我訂咗批頭春，點知人哋俾咗批下茶我啊，搞到我公司損失咗幾百萬啊！依家幾十個員工等住出糧㗎，幫下手啦！人哋俾批下茶你去搵人哋啊嘛！你話我把鬼啊？你睇我似有錢嘅人咩？嘉玲哥，飛哥今次真係遇到困難啦。雖然佢人脈廣，平時啲人講嘢又好聽，但係一講到錢，各種理由，呢啲咪牆倒眾人推咯。唔好講啦，生。真嘅？我呃你做乜嘢啊？我知道你冇咩錢，咁你有幾多咪幫幾多咯。啲工人等佢出糧㗎。咁爭幾多啊？180萬啊！俾3日時間我啊！3日時間？你去邊度搵咁多錢啊？賣樓賣車咪有咯。嘉玲哥，你唔好講笑啦！你睇我個樣似講笑咩？喂，陳總啊，係啊，嚟緊啦，嚟緊啦，馬上到啦，係。飛哥啊，佢信唔信得過㗎？唉，理佢先啦。喂，李總，如果聽日啲資金仲唔到位嘅話，你過嚟接管我公司啊？係。飛哥，你真係要將間公司俾人哋啊？咁我有咩辦法啊？起碼將公司轉咗俾李總，啲員工仲有保障，仲可以出糧。如果間公司冇咗啊，咁啲員工點算啊？幾十個家庭等住開飯㗎。咁嘉玲哥呢？嘉玲哥唔係話今日過嚟嘅咩？都話佢信唔過㗎啦，成日嬉皮笑臉，冇啲擔當嘅。唉，冇講兄弟壞話啦。嗱，你幫我將呢杯茶放咗出去，賣得幾多算幾多啦。嗱，呢一個咧係嚟自鳳凰山嘅單叢鴨屎香，係今年嘅頭春。你聞下啲茶葉香唔香？哇，好香喎！梗係啦，鴨屎香有稱之為茶中嘅香水。你睇啲茶葉幾咁柔潤，飲落去濃香回甘，花果香回甜。咁樣嘅罐茶咧，去到鳳凰山咧點都要5嚿水㗎啦。今日咁樣，你幫我199放咗出去。吓，199咁平？都唔係啦，依家咁嘅情況，199買一罐，再送多一罐，到手淨重2斤，2個罐送嘅。我仲要支持試飲半罐，飲到中意嘅俾個好評，唔中意嘅退返嚟，安排好7天無理由同埋運費險。唔係啊嘛，飛哥，呢度成差嘢㗎咯喎，真係199啊？有咩計啊？而家咁嘅環境，咁樣啦，但凡今日拍到嘅，我再送多一套旅行茶具，入邊咧有一個蓋碗，有個公道杯，仲有3個細杯，旅行咧就非常之方便嘅。一日最衰都係嘉玲哥，講嘢冇句真嘅。邊個講嘢冇句真啊？嘉玲哥，
叽叽格格，咁多嘢講嘅你，嗱呢度160萬，攞用住先，剩低嘅再諗辦法。你邊度嚟咁多錢啊？冇你咁多啦。嗱，阿生，攞去搞掂啲員工嘅工資先啦。我就係知道你得間屋同埋部車啫喎。冇理我咁多啦。我好清楚嘅，我啲嘢唔係得你關照，我有咩？朋友我係大把，兄弟我係得你一個。而家你有事喎，我話賣車賣樓啦，我都可以俾埋你啊。如果我咁都唔幫你，點對得住兄弟呢兩個字啊？做得兄弟